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復盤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就去到當日啦，星期一2月9號嘅復盤。咁就都想轉一轉，唔係轉一轉嘅，即係想我都一直喺度諗，呢個自己拍片嘅呢個復盤啦，點樣可以更加幫助到自己喺交易上嘅表現呢？咁樣其實咁我發覺最重要嘅就係要誠實咁樣看待自己所有嘅交易啦，自己做過嘅 trade 啦，自己嘅結果啦，贏又或者輸都好。咁所以之後啦，每一日都會係將自己喺真槍嘅記錄咧都會 post 翻出嚟嘅。咁loss 數同埋銀碼咧就唔啦。咁呢啲都唔係自己想表達嘅嘢。咁最主要係因為自己嘅壞習慣啦，好想落 trade 啦，我諗呢個都係多數人會有嘅嘢啦。因為你做咗 trading，你都係想揾機會啦，想咩？但係呢一樣嘢又對長遠嚟講唔係一個好嘅結果啦，即係唔會令到你有更好嘅表現啦。多數尤其是因為好多時你想做，但係你個 timing 唔係一個適合去做嘅位。即係例如你嗰時你見到張圖，你只不過係12點啊，晏晝12點1點咁樣，其實係咪真係好靚嘅交易時間呢？其實就未必係。相反，你喺嗰啲位你做咗，你嗰啲位你輸咗，你去到真係5點鐘，你夜晚9點鐘10點鐘呢啲有優勢嘅時間，你可能就更加多嘅心理因素嘅影響啦，你會變咗想追啦，又或者你會係咁去落 trade 啦，咁樣即係止蝕啊嗰啲位都唔跟規矩啦。有好多嘢都係講到尾都係心急咯，冇耐性，冇等待，冇耐心去等待，真係即係交易。你除咗尤其是 day trade 啦，你除咗 set up 之外，其實個 timing 個時間真係好緊要。嗰樣嘢發生喺邊啊？嗰個上升嘅波段啊，下跌嘅波段係發生喺尾盤4點鐘啊，定係晏晝2點鐘？呢樣嘢其實對個結果嚟講，可能都有好大嘅唔同啦。個優勢嘅話，你長期嚟講，可能都有好明顯嘅分野啦。咁樣好咁，所以呢個都係自己少少 update 翻啦。咁就依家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。當日首先我哋亞盤咧一見到嘅時候，就係一段好清晰嘅上升動能啦。呢個應該都冇得拗㗎啦，就係一段清晰嘅向上突破咗前面呢個叫做震盪嘅位置啦。咁樣跟住佢做咗一個向下嘅，但係我哋都要見到呢度下跌，佢10點鐘係洗咗一洗9點半嘅巴，然後向上延續嘅。如果清晰地去睇啦，佢呢度洗咗一次，呢度洗咗第二次，然後再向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當時傾向嘅係價格係會向上行多少少嘅，因為由開始呢一個 week open 啦，佢呢個洗嘅盤啦，第二下洗啦，然後接連住嘅一段上升嘅動能啦，都同緊我哋講上升好似較為有優勢喎咁樣。但係你唔可以忽略嘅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用小時圖去睇呢個係咩位置嚟㗎？呢度係停動嘅小時圖嘅下跌禁區位置嚟嘅。呢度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好清晰地知道佢行緊啲乜嘢，佢係唔係行緊一個上升趨勢咧？佢係唔係行緊一個上升趨勢？唔係喎，其實佢比較上更加多嘅係咩？係震盪，更加多係震盪。因為如果佢係上升嘅，如果呢一段嘅上升係直接出咗個 high 嘅，咁我哋微亞盤啊呢啲位置咧，我哋就可以好清晰地就係做緊一個回調。睇下會唔會呢啲位啦？會唔會呢啲禁區啊？呢啲位置有機會俾你向上去打，做一波清晰嘅上升段 high 回調 high low，然之後打上去啦。但係佢而家呢一度咧，佢冇做到呢個動作嘅。然之後自己嘅第一下，
自己嘅第一下呢，就係做喺2:47啊，就喺呢一度嘅。咁就係一段我自己係打緊一段橫行嘅頂部，想做落去。我當時係用5分鐘圖去睇嘅。點解會係5分鐘圖呢？因為見到一啲呢度到咗本身啦，自己定落去嘅阻力 area 嚟嘅價格，佢冇一段好清晰嘅向上突破啦。然之後第一次掂到嘅時候1:40，佢向下落咗嚟，然之後向上延續喺2點正嘅時候呢，喺2點鐘嘅時候呢，價格喺呢度係清咗前面嘅嗰一支巴，佢清咗前面嗰一支巴呢，然後係出咗個撈一撈嘅，呢個係比較上係重要嘅，因為有好多時呢 even 你係向上啊清咗到阻力位呢，但係佢會做嘅係咩啊？佢好多時佢可能會做嘅係震盪啊。你啲位如果想做跌呢，你好容易就震下，跟住就俾佢震咗上去。所以最重要嘅係佢有冇打破到慣性先。佢呢一啲位係冇破到嘅，係。但係你係 M5啊，即係 at least 你係5分鐘嘅時候，你見到呢一隻針位，呢個關鍵嘅針位，佢係向下清咗，而呢一段下跌係唔弱嘅，呢段下跌係唔弱嘅。然之後我哋睇佢回調嘅動能啦，唔算話好強，亦都唔算話好快，我自己覺得。咁跟住自己所做嘅呢，就係揾位去切入啦，就係揾位去切入。咁自己拎嘅位呢，你喺分鐘圖你會見到一樣呢，係佢2:05:04:05呢，佢係清多一次個頂㗎，清多一次個頂，然之後再向下落嚟，然後再 detail 啲咁睇呢，佢係向上衝一段，然後再向下噴翻落嚟嘅。所以呢個位就幾靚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會拎嘅位呢，其實都不外乎係 OTE 位啊咁樣。咁我自己就拎咗35嘅47分啦，即係35呢度，我自己拎咗呢度啦。然後就守翻個頂，守翻個頂多少少咁樣啦。我最後食嘅位呢，係大概11呢度，係啦。我自己係拎咗呢一段嘅，大概1:2左右嘅 trade 啦，大概1:2啦咁樣。因為我當時咧係到咗呢個位，我係食咗一半咁樣，跟住睇下會唔會 flow 到落去。但係之後見到咧，佢喺呢啲位置，喺呢啲位置，呢啲 FVG 嘅位置啦，我見到佢有反應啊，所以佢一上翻嚟呢啲位嘅時候咧，我就清晒㗎啦。咁所以成個 trade 大概就1:2啦，去到係啦。跟住我哋去翻大少少嘅圖去睇先。好，咁呢度咧就完咗啦。咁跟住咧完咗之後，我哋就繼續去睇啦。我當時自己咧，佢落咗嚟呢度咧，我係考慮想去做升嘅，我係考慮想去揾位去做升，但自己比較棘住嘅位係呢度有一段洗嘅。呢度有一段洗嘅，去到一個FVG 嘅位置同埋 OTE 位，但係我又見到下面又仲有一格喎。咁如果你話係 range 嘅話，我當時會比較傾向啦，又或者我自己已經係諗佢係一個 range 嘅啦。但係你唔會知呢個 range 係究竟係打緊呢一段啦，定係呢一段㗎嘛？又或者佢清埋呢個打緊一個去到 V open 啊，呢一個 range 都可以㗎嘛。所以當下嘅資訊咧都幾唔清晰，而且我當時有報住呢啲位啦，佢冇一段係即係向下抽針上嚟回測咁樣。咁我呢啲我就會試啦，即係如果佢係我留意嘅重要位置出咗相對應嘅洗嘅話，我會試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冇啦。跟住第二個我比較會吸引我買升嘅位咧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呢一度就係呢一個位置。我諗呢個位其實大家都睇到嘅，
就係價格到咗呢個啦，呢個叫支持嘅位置啦，清咗一次個針啦，前面呢一個針啦，去到呢一格嘅位啊，去到呢一格嘅位置啊，佢係俾咗反應出咗上升嘅。咁當時咧，我係有掛到盤嘅，但係咧自己最後 cancel 咗。咁最主要原因咧，都係不外乎呢度，佢都係冇一個好清晰洗嘅動作俾我出嚟啊。佢冇一個清晰洗嘅動作啦，然之後佢嘅上升咧都係偏弱㗎，佢嘅上升都係好弱嘅，所以自己咧就cancel 咗一 trade 啦。咁當時自己仲掛住一個買跌嘅倉嘅，買跌嘅一 trade 嘅。咁點解會喺呢一度掛跌咧？咁樣，咁我哋會睇小視圖，會比較清晰嘅。當時小視圖自己見到嘅係咩咧？我自己見到嘅係呢一段向下做咗個洗嘅動作啦，向上升踩上嚟。佢呢度落嚟咧，佢向上延續唔到喎，自己見到佢向上延續唔到，係落咗嚟向下噶嘛。然後價格上升向下落咗嚟，咁我就會諗呢一度做咗一個洗嘅動作啦，呢度做咗一個洗嘅動作，而且價格都向下落咗嚟，係喺歐盤嘅時間。歐盤4點鐘嘗試向上啦，失敗，然後出咗個高 M 向下下跌嘅。當時回調嘅力唔算強，所以咧但係因為佢係一個震盪，所以我就冇拎618去做啦。我自己會拎嘅位咧就係0.75，而我見到0.75佢配合住嘅係呢啲收巴位喎，連續2個嘅收巴位喎，即係上面呢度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，呢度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，跟住所以我自己就拎咗呢一個。我自己拎咗呢個去掛盤做咗一下嘅，就大概會係2527嘅位置啊。我自己喺呢一度已經掛咗一個 sell 㗎啦。咁跟住啦，然後價格我就守翻上頂啦。跟住價格落到嚟之後咧，我就冇入到個下升，咁我就見到佢，咁佢呢啲上升咁樣喎，會唔會做緊一個？佢會唔會係做緊一個喇叭咧？自己就諗呢啲向上啦，跟住向下啦，我就諗緊會唔會做緊一個喇叭，最後再向下落嚟呢度洗多一次咧咁樣。所以呢個掛盤咧，我就一直都喺呢度嘅。咁直到入咗之後。咁就發現，哇！10點半出咗一支咁靚嘅陽燭，咁清晰嘅陽燭向上啊！所以咧，我就睇下有冇機會走嘅啫，因為知道呢一下咧，基本上個頂咧都係會被清嘅啦。所以佢落翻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自己手動就走咗啦。咁就係呢個就係當日嘅2個交易啦。呢個就係當日2個嘅交易。好。咁跟住就係當日自己就係2個嘅盤啦，咁就盡量唔好做其他多餘額外嘅嘢，咁就希望交易嘅表現會越嚟越穩定啦，而且可以誠實面對自己，咁呢2樣嘢都係好緊要嘅。好，多謝大家，thank you。